Hello，大家好，我係 Ryan，歡迎嚟到我爆卡頻道。今集同大家開翻呢個呢，就係 M1 同埋 M2 嘅中文版。咁趁年底呢個 M2A 發售之前呢，咁就開翻呢兩彈嘅中文版啦。咁就有興趣嘅朋友不妨留意住啦。咁就嚟緊呢幾集都會開翻呢個中文版嘅。咁就事不宜遲，我就開箱。OK， 咁今集咧就開呢一個超級勇氣先，咁下集先開埋呢個超級交響樂。OK， 咁基本上差唔多嘅，基本上呢一盒電嘅話，主要都係你哋嗌嘅啦。如果真係想要啲高 wear 版本。咁特別一提咧，我自己覺得咧，魯卡里歐係靚嘅，金魯卡係靚嘅，係啦。同埋呢一彈都係叫做莉莉艾的決意，咁就中咗個細圖莉莉艾先，係啦。咁呢一彈開始嘅話咧，基本上係有個新 wear 嘅，就係叫做 MUR 啦。MUR 即係應該係金卡嘅意思。UR。OK。哇，係第一盒就，sorry 啊，第一張就已經中咗張 AR 嘅奇異草。係啦，妙蛙草。咁一盒入邊嘅話，基本上就保底會有一張嘅 SR 嘅道具卡，因為由金彈開始係嘅，再加埋一張 SR 嘅，即係另外一種嘅 SR 啦，即係叫做道具卡以外嘅 SR 啦，亦都有機會中到呢個 SAR 嘅，係啦。嗱，咁呢個就道具 trainer， 咁就第一張嘅 SR 嘅道具，基本上道具係必中嘅，係啦。只不過係睇下你中邊一個道具咯，係。咁即係依家我係爭另外一張嘅 SR， 咁就睇下中邊一張 SR 啦。同埋中多兩張嘅 AR， 因為 AR 都係保底3張嘅，如無意外就係。咁呢個就係呢張就係 RR， 係啦 RR 嘅話咧，就一盒入邊咧3-4張咁上下，係啦。OK。超級妙蛙花，超級噴火陀嘅 EX， 即係第二張嘅 RR。OK， 暫時係中咗一張道具卡嘅 SR 線嘅。好，跟住第三張嘅 RR 超級大嘴蛙 EX， 理論上配率就暫時係咁多先，係。OK， 好，咁就第四張嘅 RR 就超級魯卡里歐。咁基本上就差唔多啦 ，RR 4張應該就冇啦，理論上應該就冇。好，就第二張 AR 啊，第二張 AR 馬夏多係啊，加半個比卡超係啊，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係啊，有個比卡超圖。OK， 4張5張啊，唔係喎 ，sorry 啊，睇錯咗啊，呢個係 SR 嚟啊，係啊，真係好似 RR。
呢個係 SR 嘅超級大醉蛙，中咗呢一張。咁即係保底入邊基本上就中齊咗呢兩張㗎，理論上就應該就冇嘅，但係就睇下會唔會爆配到咯。OK， 我哋繼續係啦，咁就仲有幾包，搏下會唔會爆配啦？咁理論上嘅話，應該仲有一張 AR 未中嘅，係啦，就係呢一種。係啦，第三張嘅 AR 貓油探長，咁基本上就應該有嘅配率就應該有齊晒嘅啦，只不過依家係搏唔搏得到 SAR 嗰隻，唉，都好似有難度啊！ OK， 最後一包，我哋就嚟個總結啦。OK， 咁我哋就即刻去個總結。OK， 咁我哋就嚟個總結先啦。RR 方面就呢4張嘅。OK， 咁就 AR 方面就3張。貓油探長、馬夏多加比卡超、妙蛙草。咁 SR 方面呢，就呢2張氣球同埋呢個超級大醉蛙 EX 嘅，係啦。OK， 咁今日呢個超級勇氣嘅開箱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如果有興趣我條片嘅朋友，不妨訂閱同讚好。我哋下次呢個超級交響樂再見，拜拜。